今日介紹嘅呢隻錶咧，佢遠睇咧有少少似 FP-SON 嘅影子，但係咧佢係一個 regulator 嘅功能，咁而且咧價錢仲要好吸引添。大家好，歡迎嚟到 Ming Watch， 我係 Alvin。咁 regulator 嘅錶啦，通常咧都係幾萬啦，至到幾十萬都不等嘅。咁最出名當然有 PP 啦，同埋 Chronoswiss 嘅。咁但係啦，又好少有 micro brands 咧會做 regulator 呢個功能嘅喎。咁但係偏偏今日介紹嘅呢個 micro brands 咧，佢就用一個好價格實惠嘅價錢啦，可以俾大家感受到 regulator 嘅功能。咁簡單一下 regulator 係咩嚟嘅先啦。咁 regulator 咧簡稱咧就係叫做3針1線。咁咧通常時分秒咧都係獨立咁去顯示嘅，唔似平時咁3支針搭埋一齊。咁通常嘅 regulator 咧都係上中下咁排列連成一條直線，咁所以中文嘅俗稱咧就有3針1線嘅名啦。咁呢隻 regulator 咧就特別少少啦，咁因為佢係用咗一個偏心嘅設計啦，而且佢遠睇咧仲有少少似 FP-SON 添。咁首先講下呢隻錶嘅規格先啦。咁呢隻錶嘅直徑咧就係40毫米，咁個厚度咧就係12毫米嘅。咁用咗不鏽鋼嘅錶殼，咁甩 to 甩咧就係46毫米，咁個機芯咧就用咗 Miyota 嘅82S7自動機芯，咁有42小時嘅動力儲備嘅，咁個震頻咧就係每小時21,600次，咁個功能咧就係時分秒嘅，錶帶咧仲用咗一個好鮮色嘅皮錶帶啦，咁個防水就係50米，定價咧就係港紙4299蚊嘅。咁簡單講下呢個 micro brand 嘅背景啦。咁呢個 micro brand 咧係一個愛爾蘭嘅品牌嚟嘅。咁佢個全名咧就叫做 MD Watch Studio。咁個創辦人咧就叫做 Martin Igory 啦。咁佢本身咧就係一個鐘錶嘅設計師嚟嘅。呢個品牌咧就喺2017年嗰度創立。咁但係其實佢本身之前設計嘅手錶咧其實冇乜特色嘅，我自己覺得。咁但係自從呢一隻 Supernatural 出咗之後咧，我就覺得哇呢隻 OK 喎。咁呢個系列叫做 Supernatural 啦。咁佢係有唔同嘅顏色嘅。咁每隻顏色咧都係以凱爾特神話去命名嘅啦。咁呢隻橙黃色咧就係叫做 Tyrannus， 咁就代表凱爾特神話裏邊嘅雷神啊。咁呢隻錶咧就係時分秒由左至右去排列啦。咁最左邊咧就係一個24小時機制咧去顯示小時嘅。咁中間嗰支咧就係顯示分鐘嘅。咁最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小秒盤嚟嘅。咁作為一隻 regulator 嘅手錶啦，我覺得呢隻錶咧幾有特色嘅，因為咧佢係兩個盤咧搭埋一齊，形成咗一個八字咁樣。咁雖然佢係一個不對稱嘅錶盤設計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呢隻錶一啲違和感都冇，反而咧佢係有少少 FP-SON 嘅影子喺度，但係近睇咧又係有翻佢自己嘅特色喺度嘅喎。咁而且咧佢喺橙黃色嘅錶盤上邊咧去做咗一啲凹凸紋嘅處理啦，咁我覺得呢個位咧係幾加分嘅，因為呢個細節位咧令到成個錶盤嘅質感咧更加提升咗去另一個層次。咁而且有另一個位咧，我覺得幾盞鬼嘅，就係錶盤嘅右上角位置啦，佢係有一個牌仔咧寫住 Tyrannus 嘅字樣喺上邊。咁我 feel 到呢個位咧，其實佢係有諗過去點樣設計嘅，咁而唔係為加而加上去嘅。咁我覺得成個錶嘅設計咧，其實係幾有心機嘅，因為做呢一種不對稱嘅偏心設計咧，其實要拿捏嗰個設計比例咧係好難拿捏到嘅。咁但係佢出到嚟個效果咧，就係好冇違和感啦，同埋望落去咧都非常之順眼。咁個錶殼咧就係40毫米，咁就做咗一啲正常嘅拋光打磨俾你啦。咁喺線條上邊咧都係直上直落噶啦，咁就係一個好普通嘅錶殼嚟嘅。咁唔係話好差，又唔係話好好，係一個中規中矩嘅質素嚟嘅。咁因為我都知啦，其實作為 micro brand 咧個 budget 都有限嘅。咁我相信佢個 budget 咧其實係落晒喺個錶盤上邊啦，就冇乜點樣將啲 budget 擺喺錶殼上邊。咁所以有陣時玩一啲 micro brand 咧，你可以知道佢係有邊啲位咧係有啲取捨。咁但係如果佢 budget 再高啲嘅話咧，我相信咧佢可以落多啲功夫咧喺個錶殼上邊。咁你可以見到啦，其實佢個錶冠咧就做咗喺2點鐘嘅位置咧，做喺呢個位置嘅意思咧係為咗就個機芯嘅擺位啦。咁靚唔靚就見仁見智啦。咁我覺得擺喺呢個位嘅好處咧就係好易俾人認得出係佢哋嘅錶，咁就叫做係佢哋自己嘅 DNA 啦。咁個機芯咧就用咗 Miyota 嘅82S7嘅自動機芯啦，咁本身有時分針啦，咁下邊嗰個咧就係顯示24小時機制啦。咁呢隻錶嘅巧妙之處咧就係佢拎走咗支時針，然之後咧再將個機芯打斜少少擺，咁就形成咗呢一個 regulator 嘅佈局啦。其實一開頭我留意呢隻錶嘅時候咧，佢個定價咧只係3000蚊港幣左右嘅啫。咁但係佢而家加價咧，加到去到4299蚊，咁我覺得加價嘅程度咧係有啲誇張嘅。咁不過我覺得呢個價錢咧都叫做係可接受範圍之內嘅價錢嚟嘅。
咁我覺得呢隻錶成個整體設計咧係非常之現代啦，但係又不失 Regulator 嗰種韻味嘅。咁雖然有啲似 FP Song 嘅影子啦，咁但係一眼咧其實都已經認得出係 MD Watch Studio 嘅出品，咁係好有佢自己嘅 DNA 啦，咁係一隻好有性格嘅錶嚟嘅。咁啊介紹嘅呢隻錶咧好啱夏天戴，因為一望成個錶盤咧就一定會諗起西瓜呢個元素，咁係非常之搶眼嘅一隻錶嚟嘅。大家好，歡迎嚟到 Ming Watch， 我係 Alvin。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一隻近年冒起得好快嘅一個英國 micro brand， 佢就係叫做 Studio Underdog。咁好啱一啲中意特別設計啦，同埋中意玩味嘅朋友。咁我手上呢隻咧就係01 Series Gen 3嘅 Watermelon。咁呢隻錶咧就係用西瓜去做靈感嘅。咁首先講下呢隻錶嘅規格先啦。咁佢個錶殼咧就係38.5毫米嘅。咁佢個厚度咧就係12.9毫米。咁用咗不鏽鋼嘅錶殼。咁佢甩套甩咧就係44.5毫米。咁個機芯咧就用咗海鷗嘅 ST1901B 嘅手上鏈機芯。咁係一個計時機芯嚟嘅。咁有50小時嘅動力儲備。咁個震頻咧就係每小時21,600次嘅。咁個功能咧就有時分秒同埋一個計時功能啦。咁個錶帶咧仲有一個意大利嘅皮錶帶。咁防水咧就有50米嘅。咁佢個定價咧就係英鎊550蚊。咁圍翻起港紙咧就大約5900蚊嘅。咁講下 Studio Underdog 呢個背景先啦。Studio Underdog 咧係一個英國嘅 micro brand 啦。咁就係由2020年咧就由 Richard Bench 創立嘅。咁佢本身咧係幫其他品牌去設計手錶嘅，咁但係佢覺得幫其他品牌咧又好似唔係太夠自由度咁大喎，咁所以佢喺疫情之下咧就創立咗佢嘅自己一個品牌，就叫做 Studio Underdog 啦。咁佢哋嘅錶咧係好 colourful 嘅，咁個錶盤嗰啲咧都係非常之搶眼嘅，咁同埋佢哋嘅設計咧都偏向大膽啦、調皮啦同埋幽默，咁係一個好有玩味嘅 micro brands 嚟嘅。咁個品牌名咧其實都好有意思嘅喎，咁個品牌名叫做 Underdog 啊嘛，因為佢自己本身咧就覺得呢個品牌咧喺行業上嚟講咧都仲係一個初哥，所以佢就用咗 Underdog 呢個名咧去表達佢自己嘅諗法嘅。咁雖然佢係一個年紀輕輕嘅 micro brand 啦，但係咧佢近年咧仲同過 HMO 西人師合作出過一啲錶款，咁係近年冒起得好快嘅一個 micro brands 嚟嘅。咁佢哋嘅手錶咧經常咧就用到大自然啦同埋食物去做靈感嘅。咁之前有試過用牛油果啦，有用過三文魚去做呢個設計 concept。咁之前同 HMO 西人師合作嗰隻咧，仲係用咗百香果呢個水果咧去做佢哋嘅手錶嘅。咁而呢一隻咧，正正就係用西瓜去做靈感。咁最 eye catching 咧，就當然佢係佢成個錶盤嘅設計啦。咁你可以見到佢錶盤中間咧，係用咗西瓜嗰種紅色肉咧嗰個色調嘅。佢中間嗰個位係比較淺少少，咁去到外圍咧就比較深少少，做咗少少嘅漸變嘅效果。咁而且咧，佢中間嗰塊紅色嘅錶盤咧，就做咗少少凹紋嘅處理，咁去呼應翻咧西瓜肉嗰種紋理啊。咁而另一個過癮位之處咧，就係佢個時錶咧，其實咧佢係用咗西瓜核咧去做呢個設計靈感。咁佢外圍嗰個計時刻度啦，就用咗西瓜皮嗰種淺綠色啦。咁而且啦，佢就玩咗個反傳統設計，就係佢個計時嗰30分鐘累計器嗰邊咧就比較大啲嘅，而小秒盤嗰度咧就比較細啲嘅。咁同埋喺呢個30分鐘嘅累計器上面咧，佢都做咗3種唔同色調嘅綠色，咁就呼應翻西瓜呢個主題嘅。咁其實成個錶盤咧望落去咧就已經覺得有好有活力啦，好調皮嘅。咁同埋佢嘅設計都非常之破格，但係咧你又唔會覺得望上去會覺得亂晒大龍咁樣。錶殼方面啦，佢就模仿翻40-50年代 chronograph 嗰種設計語言。你可以見到咧，其實佢嗰個 pusher 即係佢嗰個按鈕咧，係做翻一個扁平式嘅按鈕嘅。咁而且咧喺錶耳方面咧，佢都做咗一個比較修長嘅錶耳。咁我覺得呢種新舊交替嘅感覺咧，有幾過癮喎出到嚟。咁其實咧，佢哋之前咧都有出過西瓜主題嘅手錶啦。咁但係咧，我手上呢一隻咧就係佢哋第3代嘅西瓜錶。咁所以佢喺錶盤咧特登印咗 Assembled in Great Britain 呢個字樣，咁就去強調翻佢呢隻手錶係喺英國組裝嘅。咁除此之外啦，第3代嘅西瓜錶咧，佢喺個錶殼嘅厚度咧都偷薄咗少少，由以前嘅13.6毫米咧偷薄去到12.9毫米。咁所以佩戴感方面咧，戴上手咧係會更加舒服嘅。咁而且咧喺機芯方面咧都有少少嘅改動喎，同樣都係用呢個海鷗嘅機芯啦，但係今次佢呢個海鷗 ST1901B
B 嘅手上鏈機芯咧，係同之前嗰個有少少唔同嘅。咁其實呢個機芯咧係海鷗同 Studio Underdog 咧特別去合作開發嘅，咁係喺美學上邊有少少改動啦。咁可以見到啦，佢用咗一個全新嘅鵝頸微調啦，咁同埋喺一啲主甲板方面咧都做咗一啲黑色嘅色調。咁你就可以見到個機芯咧，其實個對比度咧都比較高嘅，比起之前嘅海鷗機芯。咁另外咧，佢每個嘅呢個機芯咧都係喺英國組裝嘅，咁仲強調佢哋嘅精準度咧係-10正15秒嘅每日。咁比起之前嗰個機芯咧-15秒正35秒嗰個規格咧就嚟得更加精準，而且咧每個機芯咧都仲有獨立嘅 QC 報告咧係俾大家可以見到嘅。咁講起點解海鷗會肯同 Studio Underdog 去做呢個客製化嘅機芯咧？咁因為其實海鷗呢個品牌咧佢就改咗政策，如果你要同佢哋訂呢個 ST19嘅計時機芯嘅話咧，就起碼要訂1萬隻起跳。咁之後 Studio Underdog 就話 OK， 我可以訂1萬個機芯，但係咧你要同我客製化呢一個 ST19嘅機芯，要同之前嘅 ST19係有少少唔同嘅。咁最後佢哋雙方當然係談判成功啦。咁呢一個咧就達成咗一個 win-win 嘅狀態。咁 Studio Underdog 咧有一個比較靚嘅機芯啦，而海鷗咧又可以達成到1萬隻嘅協議。咁究竟呢個海鷗嘅機芯係咪一個好嘅機芯咧？我會話係一個入門價錢嘅計時機芯，但係留住瑞士嘅血統。咁而且咧，佢嗰個設計佈局咧都唔差嘅，佢透底得嚟咧都有啲嘢可以睇下，你可以見到成個計時機芯嘅佈局。咁點解我會話呢個機芯係有呢個瑞士嘅血統咧？因為呢個機芯咧，其實個機芯設計咧係源自於 Finis 嘅175機芯去做嘅。咁因為嗰陣時瑞士嘅 Finis 機芯廠咧就要籌集資金，咁佢就將呢一個 Finis 175嘅機芯設計圖咧就賣咗俾海鷗。咁所以呢個機芯係一個有故事得嚟啦，又幾抵玩嘅一個計時機芯嚟嘅。咁如果大家想買呢隻錶嘅話咧，其實喺官網上邊咧就已經話係 sold out 㗎啦。咁但係如果大家繼續想買嘅話咧，就可能要等佢下一輪嘅開售。咁同埋咧，佢哋每次賣手錶咧，都係好多人喺網上撳住去搶嘅。咁所以大家咧，如果真係想買佢哋嘅錶咧，就要留意住佢哋官網嘅消息。再唔係嘅話，你可能去二手市場啦，睇下有冇捕捉到 Studio Underdog 嘅影子啦。咁最後總結啦，其實佢係一隻好有玩味啦、好調皮啦、好有活力，而且咧個價錢咧都係非常之合理嘅一隻計時錶嚟嘅。同埋咧，你見得到佢嘅設計咧，其實係有諗過度過啦。即使佢唔同嘅手錶系列咧，啲顏色都係好鮮豔同埋好破格嘅。如果你想揾一啲設計比較特別嘅手錶，冇咁悶嘅話咧，呢一隻絕對適合你。咁近年嚟，因為 Jazz Watch 啦同埋細錶嘅潮流翻嚟之下啦，多咗人咧開始留意一啲方形嘅 Jazz Watch 喎。咁例如 Cartier Tank 嗰類嘅設計啦。咁但係如果你想平平地嘅話，但係又有 vintage 味嘅話咧，呢一隻3000蚊樓下嘅 WMT Chrono Club 咧，絕對啱你。大家好，歡迎嚟到 Ming Watch， 我係 Alvin。咁之前大家都應該知道啦 ，Timex 咧同 Nora 咧 crossover 出咗一隻復古嘅方形 Jazz Watch 啦。咁嗰隻錶咧，的確係幾靚嘅。咁不過咧，開賣冇幾耐咧，已經俾人搶晒啦。咁如果想買嘅話咧，又要食炒價。咁但係其實呢一類嘅方形 Jazz Watch 咧，仲有其他嘅選擇嘅喎。咁 WMT Chrono Club 咧，絕對係一個好選擇。咁佢哋嘅 Jazz Watch 咧，喺外貌上咧做得到 vintage 嘅感覺咧，又幾靚仔。咁而且咧個價錢咧亦都非常之合理嘅。咁今日介紹咧就係我手上呢一隻嘅 Figo S01啦。咁首先講下呢隻錶嘅規格先啦。咁呢隻錶咧個直徑咧就係24毫米嘅，咁個厚度咧就係7.45毫米，咁用咗不鏽鋼嘅錶殼。咁佢個甩套甩咧就係31毫米。咁個機芯咧就用咗一個 Ronda 1069嘅石英機芯。咁佢個功能咧就係有時分秒。咁佢個防水咧就係30米嘅。咁而佢個錶帶咧就用咗一個意大利嘅皮革錶帶。咁佢嘅定價咧就大約係305蚊美金嘅，咁維翻港紙咧就係2395蚊嘅港紙。咁 WMT Chrono Club 咧其實而家係 WMT 獨立開展嘅一個支線嚟嘅。咁 WMT 嘅全名咧就係叫做 Watch Experiment Unit 嘅。咁個品牌嘅理念咧就係實驗啦同埋創新嘅。咁佢係一個香港嘅腕錶品牌嚟啦。咁佢哋係主打做一啲復古啦同埋造舊風格嘅腕錶嚟嘅。咁近年嚟咧，佢哋仲大玩呢個 Pixel 風格啦，同埋呢一個手繪風格嘅設計嘅手錶嘅。咁 WMT 除咗喺香港有 fans 之外咧，喺一啲歐美嘅地區啦，又或者日本嘅地區咧，都有佢哋嘅 fans 嘅喎。咁喺今年佢哋就獨立開咗一個支線，就係叫做 WMT Chrono Club，咁仲踩入埋呢個時尚界添。
咁佢哋有出一啲西裝啦，有出一啲領呔帽啊，或者係恤衫等等嘅。咁佢哋嘅設計 concept 咧都圍繞住50年代美國嗰種 Ivy 學院風格。咁講真，佢哋啲衫咧真係幾靚嘅，個風格咧係斯文得嚟咧，又唔會太過 formal。咁除咗出衫之外咧，當然唔少得有出腕錶啦。咁佢哋就出咗3款嘅復古方形 dress watch 啦。咁第一隻咧就係有月相功能嘅 Curves G01。咁第二款啊就係比較修長少少嘅。咁嗰一隻咧就叫做 Old Muller。咁我手上呢一隻短身少少嘅方形錶咧就叫做 Vigo S01啦。咁自己覺得呢隻錶咧其實好有嗰種30年代 Art Deco 嗰種風格嘅。咁以前咧有啲瑞士品牌咧都有出過相類似設計嘅 dress watch。咁其實呢隻錶咧就好啱一啲中意 vintage 風格嘅朋友嘅。咁佢的色咁樣咧，其實係幾精緻嘅，我覺得。咁如果要喺市場上咧要買一隻相類似設計嘅古董錶嘅話咧，一嚟咧你好難揾到一隻好狀態嘅錶，咁二嚟咧你要錫住戴，唔可以掂到水。咁不過咧你就可以感受到當年嗰種 vintage 嘅味道。但係如果你驚買古董錶俾人呃，但係又中意呢一類設計，又想日日戴嘅話咧，又唔介意石英機芯嘅話咧，呢一隻咧的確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其實喺呢隻錶咧個細節位咧都見到係有啲心機嘅喎。你可以見到佢成個錶面咧，其實係做咗一個米黃色嘅效果啦，去模仿翻 vintage 嘅感覺嘅。咁而且咧喺錶盤咧，你要 zoom近去睇嘅話咧，係做咗少少噴砂嘅質感嘅，咁就幾有層次嘅，我覺得。咁而且佢喺個時錶嘅方面啦，咁雖然個時錶方面係印上去嘅，但係咧其實佢係印得幾靚嘅，你可以見到咧近睇咧係有一個好飽滿嘅感覺，咁絕對係一個唔差嘅質素嚟嘅。咁另外啦，佢啲指針咧你可以見到係藍色啦，咁而且佢個藍色咧唔係電鍍上去嘅，佢係而係做咗一個燒出嚟嘅藍鋼指針啦。咁喺呢個價位咧，有燒嘅藍鋼指針做到俾你咧係好少見，咁通常咧都係電鍍上去嘅，因為佢嘅指針咧其實係做咗一個寶基式嘅指針啦，咁就令到成隻錶嗰個復古風味咧就更加濃厚啦。咁同埋佢塊玻璃錶鏡咧都特登做翻一個凸起嘅感覺啦，咁去模仿翻當年嘅味道嘅。咁不過我覺得有個改善嘅地方咧，就係佢小廟盤嗰個位置啦。你可以見到佢而家小廟盤咧係用咗圓形嘅。咁我覺得佢可以改善嘅地方咧，就可以將個小廟盤咧改翻做正方形，咁就我覺得成個設計咧會更加一致嘅。如果咁樣做嘅話，咁而佢有另一隻嘅漢字嘅版本啦，咁嗰個漢字嘅版本咧就係做咗一個方形嘅小廟嘅，咁嗰隻望落去咧就更加順眼啦。咁可能有人會覺得，喂，個錶殼會唔會話太細啊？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呢一個 size 比例咧真係啱啱好，因為如果太大嘅話咧，會冇咗嗰種古典味喺度。咁最後做個總結啦，咁我覺得3000蚊樓下做到呢一種古典味咧，絕對係交足功課嘅。咁如果你想轉個口味啦，換條鋼帶落去咧，同樣咧有個 vintage 味喺度，咁絕對係非常之過癮嘅。咁但係咧，如果咧佢遲啲有埋手上鏈版本嘅話咧，就更加 perfect 啦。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今集嘅入門之選咧？如果中意嘅話咧，就記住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我哋 channel 出去嘅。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